早晨啊，老友記，咁啊，歡迎大家嚟到我哋11月份嘅例會嘅。咁今日嘅例會呢，內容就非常之咁豐富我哋呢有成差唔多20個活動呢去宣傳嘅。咁啊，大家真係要細心留意啦。咁喺宣傳活動之前啦，咁我哋就講下一啲最近嘅熱話先啦。嗱，好，我哋呢再睇翻啦，我哋嗰個嘅海報呢，12月7號呢齊投票咁我哋嘅提名期呢，候選人嘅提名期呢，就係10月嘅24號至到11月嘅6號嘅，咁即係已經過咗啦，即係各區嘅候選人呢，其實都已經出晒噶啦，咁就你可以揀翻你嘅選區啦，你心水嘅議員啦。咁就可以去投票。咁啊記得啦，投票日期呢係12月嘅7號嘅。咁啊投票時間呢，咁啊延長咗嘅。原本呢係8點半先開始嘅啫。咁而家呢就7點半呢就可以去投票噶啦。咁至於完結嘅話呢，咁原本就係10點半嘅。咁就延長咗呢11點半呢先至即係夠鐘唔俾投票嘅。住喺元朗呢，就唔係即係唔係一定係同一個選區嘅喎，咁啊記得啦，小心啲啦。咁新界北選區呢，咁元朗係有份嘅，咁就係元朗區嘅西北部啦，同埋河套區啦，呢啲咁嘅地方呢，就係屬於新界北選區嘅。咁即係邊一度呢？例如天水圍啦，或者係流浮山啦，咁呢啲嘅地方呢，係屬於新界北選區嘅，咁其他嗰啲呢，就係屬於新界西北選區啦。咁啊記得啦，即係就算住喺元朗都好啦，都係有唔同嘅選區嘅。咁如果你登記咗做選民嘅話啦，咁就最遲係11月27號呢，或之前你就會收到一封嘅投票通知卡。咁話俾你聽去邊度投票咁樣啦，咁就記得留意翻信箱啦。咁如果都收唔到，咁點算呢？咁一陣間我會俾個電話你嘅，咁你可以去查詢翻。咁記得啦，喺投票站裏面呢，有啲嘢我哋係唔做得嘅，例如我哋影相拍片錄音呢啲呢，全部都唔得嘅。咁簡單啲講呢，就係當你進入投票站嘅時候呢，將你嘅手提電話咁就收埋佢，咁就穩陣啦。咁除咗唔可以通訊之外啦，咁你都唔可以去騷擾到其他嘅選民嘅。如果你喺投票嘅時候有任何嘅疑問或者有問題嘅話呢，就要揾翻投票站裏面嘅職員去幫助你。好，咁跟住啦，就係睇翻呢個電話號碼啦，選舉事務處嘅電話號碼28274644，28274644。咁如果有任何嘅即係查詢嘅話呢，你就可以打翻呢個電話嘅。好，跟住呢就係我哋嘅宣傳活動啦。咁第一個啦，就係選舉啦，記得去投票嘅問答遊戲。呢度呢就有5條問題嘅，咁至少答啱其中4條呢，咁就可以嚟我哋中心啦，就換翻份小禮物噶啦。咁呢啲問題呢，其實呢都好簡單嘅啫，咁你可以試下作答。咁遊戲嘅截止日期就係12月嘅6號，12月嘅6號咁每人呢只可以參加1次嘅啫。好，下一個活動啦，就係醒腦遊記咁我哋嘅11月同埋12月份，11月份呢就係26號星期三，12月份呢就係31號，都係星期三嚟嘅。咁只需要參加其中1日就得噶啦。咁呢個活動呢，就係特別呢去想去服務呢一啲關注大腦健康嘅人士咁就費用全免嘅，每月名額呢就得8位嘅啫。咁你可以即係喺個活動裏面咧去
做一啲嘅測試啦，睇下自己有冇一啲嘅認知障礙啊嘅傾向啊呢啲咁樣呢，你就可以即係了解自己嘅腦部健康噶啦。咁如果想報名呢，就嚟窗口嗰度呢去報名。如果有疑問嘅話呢，就揾翻劉芳姑娘。好，下一個活動啦，就係長幼互動在園中嘅體操全運會。咁我哋呢啱啱就中國嘅全運會就過咗啦。咁我哋呢就都有個元朗區嘅體操全運會，日期呢就係11月嘅26號星期三咁就喺元朗嘅公立中學嗰度嘅。咁我哋呢就有車接大家去嘅，喺中心呢度呢集合，跟住呢就一齊呢搭巴士呢就前往呢個學校啦，由學生帶領長者呢做一啲簡單嘅伸展運動。名額呢就得10位嘅啫。咁如果呢有問題嘅話呢，就可以揾翻阿陳生，費用呢就係全免嘅。好，跟住落嚟呢就係玩轉腦健康啦，就係12月至到1月嘅。咁我哋呢就會玩一啲嘅桌上遊戲啦。咁日期都有好幾日嘅。咁12月呢有1號啦、8號、15號、22號、29號全部星期一嚟嘅。咁1月呢有5號、12號、19號同埋26號。咁我哋呢每個活動日呢都有2場嘅，2點至3點同埋3點至4點。咁你按翻你嘅時段嚟參加就得噶啦。咁費用呢就係全免。咁如果有問題嘅話呢，就可以揾翻阿方姑娘。好，跟住又到剪髮日啦，每個月都有啦。咁我哋呢就嚟緊呢個剪髮日呢，就係12月嘅2號星期二。咁就上晝嘅8點半至到9點9嘅。費用呢就係8蚊嘅啫，名額就有40位嘅。咁記得嚟剪頭髮之前呢，咁洗咗個頭先，咁乾淨啲、衛生啲，大家呢都可以剪得安樂啲。咁就而家都已經開始賣飛嘅啦。咁就如果真係想剪翻個靚髮嘅話呢，咁快啲嚟啦。好，咁跟住落嚟呢，就係我哋嘅輔導服務啦。伴侶同行3嘅，咁日期呢都有幾日嘅，就係12月嘅3號啦、10號啦、17號同埋24號嘅。咁會做啲咩呢？咁我哋就會一齊去睇下電影做下一啲嘅角色扮演有啲嘅情緒價值嘅探討溝通模式嘅教導諸如此類呢啲咁樣嘅。咁邀請呢夫妻一齊呢報名嘅。咁就所以呢就係伴侶同行。咁兩公婆一齊報名，名額唔多得10位嘅啫。咁費用呢就得10蚊，收10蚊嘅。咁就記得有興趣呢就嚟參加啦。好，跟住落嚟呢就係我哋 U3A 嘅 3D 聖誕屋。12月啦嘛，咁有啲好幾個節日嘅。咁我哋呢聖誕節呢就整係一啲嘅聖誕手工啦。咁一個立體嘅聖誕屋。名額呢就係呢得20位嘅啫。咁就費用就係15蚊。咁而家可以嚟到窗口嗰度報名。咁好似得翻幾個位嘅啫。咁盡快啦，有興趣嘅朋友咁盡快嚟報名啦。好，跟住個活動呢就係長幼共融嘅活動啦。咁日期呢就係12月嘅6號，時間上晝10點鐘至到12點鐘，地點就喺富達分處嘅，費用全免。咁我哋呢就由學生呢去帶領長者呢去玩一啲嘅遊戲咁樣嘅。名額呢就係11位。咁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呢，就揾翻阿陳生。咁而家就接受呢個報名噶啦。咁盡快報名。好，跟住呢就係手機軟件教學3啦。日期呢有2日嘅，就係12月9號同埋16號，都係星期二嚟嘅，上晝10點至到12點。咁我哋嘅活動 B 室啦。咁我哋會教下點樣用手機一啲嘅 Apps 咁樣嘅，例如天文台新聞呢啲咁樣啦。費用係全免嘅，名額20位。咁先到先得。咁有興趣嚟可以嚟窗口嗰度報名。好，跟住下一個活動啦，就係長者學院嘅真人圖書館。
咁就係日期咧12月嘅10號星期三下晝嘅3點至6點。咁我哋咧就會喺中心集合啦。跟住一齊搭旅遊巴去到呢個天水圍嘅郭一偉中學去參加呢一個真人圖書館啦。咁我哋咧就會一邊飲茶，一邊咧就同啲學生去傾下佢哋嘅故仔啦，佢哋嘅人生觀啊，諸如此類啊，佢哋嘅經歷啊，咁樣大家可以溝通，了解下新一代即係而家年輕一代佢哋係點樣諗嘢嘅咧？係中意玩，中意食啲咩嘢咧？咁我哋可以多作了解咁樣啦。好，跟住嘅活動咧就係長者健體操啦。咁我哋咧就請咗康文署嘅教練啦嚟教我哋一啲嘅老友記啦嚟到去做呢個體操嘅，有橡筋操啦同埋毛巾操。日期有2日嘅，就係12月嘅10號同埋出年1月嘅14號。時間就係9點至到11點鐘。咁名額就20位啫，費用就全免。咁如果有興趣想做下運動咧，就嚟可以嚟中心嗰度啦報名啦。好，咁跟住落嚟咧就我哋嘅結伴同行南新圍啦。日期咧就係12月12號上晝9點至到1點嘅，即係一個朝早啦。咁我哋咧就喺西鐵站嗰度集合啦，然後咧就行去南新圍嘅濕地公園。咁我哋會做啲咩咧？我哋會行下山有啲小食玩下遊戲用吉他嚟到去伴唱唱下歌仔咁樣嘅。咁當中咧我哋都會搭下街島嘅。咁成個活動嘅收費咁就係30蚊嘅，名額就15位。即係欲購從速啦。好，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哋嘅工展會燈飾遊啦。日期咧就係12月嘅16號星期2，時間咧就係1點9至到8點鐘嘅。由日頭玩到夜晚咁就我哋咧喺中心集合啦，跟住就會去工展會啦。咁就自由活動嘅，咁睇下有咩好嘅嘢，咁自己可以買啦。跟住咧夜晚我哋就會去金龍亭嘅酒家一齊食飯。然後再去咧中環咧嘅繽紛冬日節咧去欣賞呢個燈飾嘅，跟住咧就會一齊搭旅遊巴翻嚟噶啦。記住啦，我哋日頭玩到夜晚嘅，日期係12月嘅16號。咁而家就已經開始報名噶啦。費用咧係幾多咧？就係258蚊，258蚊，名額就得46位嘅啫。盡快報名啦。好，跟住就係冬至12月嘅另一個節日啦，冬至嘅羊腩宴啦，加餸日。日期咧就係12月嘅18號星期4。我哋咧就有頭圍啦，同埋咧第二圍啦咁樣嘅，11點半頭圍尾圍咧就係12點半。我哋咧就除咗加餸之外啦，我哋都會玩下遊戲啦，有獎抽就食下羊腩煲咁樣嘅。名額就得幾多個每一輪咧就係30位嘅啫。每位收費咧就係60蚊嘅。想食翻個羊腩煲嘅話咧，記得嚟即係買飯飛啦。好，跟住咧就係大棠古蹟導賞咁我哋咧就去呢一個尖沙咀嘅文物辦事處嘅。日期咧就係12月嘅19號下晝2點至到6點鐘。喺中心呢度集合啦。我哋就搭旅遊巴去呢個古蹟辦事處咧去參加呢個導賞團啦。有一個導遊咧去帶住我哋去睇發掘咗出嚟嗰啲嘅文物去了解翻當時唐代嘅時候嗰啲人嘅生活狀況去解釋翻俾我哋聽嘅。記得啦，費用咧就係全免嘅。有興趣嘅老友記咧就快啲嚟報名啦。好，跟住咧就係雅培嘅奶粉直銷日啦。日期咧就係12月嘅24號上晝9點至到10點3嘅。
咁呢個時段咧就係俾已經訂購嘅人士即係你已經訂咗嘅話咧，咁喺呢個時段嗰度咧去購買啦。咁如果冇訂嘅人嘅旅遊記咧，又想買咧，咁就由10:3至到11點鐘，咁到時睇下有冇存貨啦，有就可以買啦。每人最多買8罐啊，記得。咁如果買得多嘅話咧，咁啊最好攞架車仔買餸車嚟到去車住走。咁啊，因為8罐都幾重嘅。咁啊要留意啦，就係唔收1000蚊紙啊，唔收1000蚊紙。好，跟住落嚟咧就係 U3A 嘅無條盆栽咁呢個咧就係1月嘅2號同埋9號，1月嘅2號同9號。咁我哋咧就會去做一個無條嘅盆栽啦。咁啊嚟緊由2月中就新年啦。咁我哋整盆靚靚嘅花去賀下年咁樣嘅。咁啊記得報名咧就盡快啦，因為名額就得10位嘅啫。收費咧都係20蚊，20蚊就可以整一盆靚靚嘅花噶啦。咁啊記得快啲嚟報名啦。好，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哋 U3A 嘅紅葉行啦。咁我哋咧一齊會去大棠嗰度啦，去睇下紅葉嘅。日期咧就係1月3號星期六嚟嘅。咁啊時間咧就係8點鐘至到1點鐘，8點至到1點。咁集合地點就係本中心啦。咁我哋就會有旅遊巴啦，去車大家去到大棠嗰個燒烤場啦。跟住咧就我哋一路行到去香楓林嗰度欣賞紅葉噶啦。咁沿途咧我哋會折返嘅，跟住咧就會同大家去玩下遊戲然後咧就翻中心咁樣嘅。名額就40位嘅，名額就40位，先到先得。咁有興趣睇下紅葉嘅咧，咁記得嚟報名啦。費用咧係10蚊嘅，費用係10蚊嘅。喺睇紅葉之餘咧，咁我哋咧就記得可以咧影翻啲靚靚相啦，靚靚嘅紅葉相。咁就參加埋另外一個活動啦，就係紅紅綠綠嘅攝影比賽，紅紅綠綠攝影比賽。咁日期咧就係1月3號至到17號。咁呢個攝影比賽咧只限於今次去紅葉嗰啲嘅參加者去參加嘅啫。即係話我哋呢個攝影比賽只係收集1月3號行山睇紅葉嘅相片。咁唔好拎你去日本睇紅葉嗰啲相或者早2年嗰啲嘅大棠嘅紅葉相呢啲咁樣咧就唔好拎嚟參加啦。記得呢個活動就係1月3號至到17號。你影咗嘅相，咁我哋咧就會即係可以post 喺我哋嘅電子版嗰度啦，俾大家一齊欣賞下嘅。咁記得踴躍參加啦。咁每位參加者咧都會有個紀念品嘅，都會有一份紀念品先。咁如果話頭3位冠亞季軍嘅話咧，仲會有一個精美嘅水晶獎座添嘅。咁如果話想參加呢個攝影比賽嘅活動咧，咁記得參加埋1月3號嗰個嘅紅葉行啦。好，咁我哋咧嘅活動咧都介紹得差唔多啦。記得講埋啦，下次嘅例會日期咧就係12月嘅23號，12月23號。大家如果有咩活動有興趣想參加嘅話咧，就快啲嚟中心報名啦。OK。拜拜。